我叫 Toby。咁其實咧，而家我哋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全球都做緊一個首次嘅公開公佈我哋最新嘅系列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可以睇翻我哋今次嘅熒幕上面咧，其實有3款嘅新電話。咁我哋就可以逐一再睇睇先。第一部咧就係我哋嘅 Galaxy Z Fold 8 Ultra。就會見到咧係大家數應該係3款裏邊最大嘅熒幕。咁內熒幕咧，我哋做到8寸啦，咁外熒幕咧就係6.5寸嘅。咁我哋嘅超廣角鏡頭咧，亦都去到5000萬像素。咁我哋處理器就係 Snapdragon 8 Elite Gen 5 for Galaxy。咁如果需要處理一啲比較繁複嘅文書嘅朋友啦，或者需要可能想打機啊、睇片等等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我哋嘅16GB RAM， 咁就會係1TB 嘅內存去做到。咁我哋嘅電池咧，今次係做到5000 mAh， 亦都會支援45W 超快充電。咁你會見到咧個體積上其實就算合埋啦，或者去打開咧，其實都係比較薄。我哋打開嘅時候咧係4.1mm 厚嘅啫。咁如果手上面有我哋呢部大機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試下打開，或者另其他機其實都係嘅。咁因為我哋今次咧就會對個開口闊度增加咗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比較容易打開嘅。咁相機一樣啦，我哋嘅廣角鏡頭咧係2億像素。咁我哋嘅超廣角鏡頭啱啱有提及過，就係5000萬像素。咁無論想要多人合照啊，定係普通影相都好咧，我哋嘅畫質咧都會做到好好。咁可能放大咧細節其實都會睇得好清楚。啱啱講到啦，有5000 mAh 其實係足夠大家去一日出街都可以用到。咁我哋充電咧45W其實有幾快咧？咁就係如果你前一晚可能瞓覺之前咧唔記得去充電，起身嘅時候咧即刻插充電，30分鐘就可以充到65% 㗎啦。我哋嘅熒幕咧都有所提升嘅，就會見到如果喺平時可能好大太陽嘅時候咧，會睇得唔係咁清楚。咁但係我哋做到3000 nits 嘅話咧，係講緊可能平時嘅手機嘅3倍。咁就無論幾大太陽都好啦，你會見到而家喺燈光底下咧，你其實個熒幕都會睇得好清楚嘅。咁我哋嘅細節方面咧，做到442 ppi， 咁就係放大嚟睇咧，嗰啲細節都會做到好清晰嘅。跟住就係我哋嘅全新功能My Fan Cam。咁My Fan Cam 如果有在座各位咧，會有睇演唱會啊，中意男團女團啫，但係淨係中意其中一位團員嘅話咧，或者最近世界盃可能大家淨係中意其中一位球員，咁咧你就可以選取翻嗰一個人去做到佢所謂嘅直拍。而家其實就係我手上呢部啦。咁手上呢部咧打開其實係咁樣啦。如果你見到嘅話咧，如果其實合埋嘅話咧，係得呢個位咁樣比較闊嘅 size 嘅，咁就係應該市場上面都比較少有。咁我哋內屏幕咧係7.6寸4:3嘅比例，咁外屏幕就係5.5寸16:10嘅比例。咁我哋做到雙鏡頭咧，兩個都係5000萬像素，同啱啱一樣啦，就係1TB咧就會有16GB 嘅 RAM。咁電量方面咧，睇佢細部，但其實咧佢都會做到4800 mAh 同埋45W 嘅快速充電。咁咧佢其實就係我哋最輕薄嘅 Z Fold 嘅 Z 嘅C 嘅摺疊核裝置啦，你就會見到咧，我哋接合嘅時候係得9.7mm， 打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比較薄，咁同埋佢都比較輕嘅。如果可以比較翻嘅話，其實係201g嘅啫。咁我哋睇翻啱啱講到尺寸方面咧，如果你平時可能中意睇 IG Reels 啊或者 YouTube 嘅 Shorts 嘅話咧，其實10:16咧就係啱啱好俾你可以全螢幕咁樣睇到打直嘅影片。咁如果你比較中意可能睇 YouTube 啊 Netflix 嘅話咧，打開一啲打橫嘅影片咧，4:3嘅比例咧，其實就可以俾你沉浸式。你會見到上下嘅，如果你睇到或者你手上有咧，上下嘅黑邊咧其實比較少嘅，就可以沉浸式咁樣去觀看打橫嘅一啲影。咁我哋而家播一條影片俾大家睇下。熒幕上面咧佢就呢個熒幕上面唔係睇咁清楚咧，咁但係如果等陣大家手上面係呢部機嘅，或者可以望一望出嚟嘅話咧，就會見到佢上下嗰個黑邊其實都比較少嘅，因為佢如果見到擺上電視，佢就會自動 full screen 咗。咁如果想睇嘅話，等陣都可以睇翻我哋唔同嘅新機，可以去試下嘅。咁跟住我哋再睇翻其他啦。
算比較特別嘅。咁特別係咩咧？比較闊嘅鏡頭咧，其實如果你想影相嘅話咧，4:3其實可能係啱啱好嘅，你會見到。咁或者啦，你喺地鐵啊，平時搭交通工具嘅時候咧，想睇漫畫或者唔同嘅書嘅話咧，4:3咧，你睇呢個嘅睇書其實都係啱啱好嘅。咁我而家就俾大家去睇下。咁咧，首先我接翻埋部機先，你就會見到咧，而家咁樣啱啱 full screen 啦，我手上面嘅電話都係嘅，啱啱好就會貼合咗，咁你就好似真係睇緊一本書咁樣㗎啦。好，呢個係補充翻啱啱嘅多重視窗啦。呢邊其實呢一部機咧同樣都會做到嘅，咁你就見到可以3個打橫嘅都可以，咁你就可以同時做到唔同上網睇嘢啊，一路問 AI，一路去打粒色都做到嘅。咁同啱啱上一部介紹嘅電話一樣啦，我哋嘅內屏幕咧其實都有高亮度，可以就算擁有高亮度嘅屏幕啦，咁如果你打開其實會見到咧都係3000 nits 嘅，咁佢嘅光亮度都會做得好好。咁同時我哋想睇一啲可能 Netflix 一啲電影嘅話咧，你都見到色彩表現方面咧，其實都會好鮮豔，都會好有層次感嘅。啱啱講到啦，佢係4800 mAh， 咁其實就係有幾多咧？如果你要播片嘅話咧，其實做到最長26個鐘頭，咁你一日其實24個鐘頭咧，佢係比一日更加多嘅。咁啱啱同啱啱上部電話一樣啦，都會做到45W嘅充電。咧就係 Samsung Galaxy 嘅 Fold X 咧 ，Ultra 咧就將以前嗰部長機咧叫 Ultra 嘅，而 Fold 咧就直有一部摺新機。同上一部就真係差唔多，佢冇咩特別改善。明顯改善應該中間個接口，中間個接位咧係差唔多冇隱藏睇唔到。中環都分別啦，就係 Fold X 咧，佢就平晒嘅，打開嗰時上一代咧係唔能夠完全平晒，而家係平晒啦。得佢係一部介乎以前部大摺機同埋部細摺機中間嘅機，屏幕咧就較為兩隻中間，不過個缺點就係得返2個鏡頭。所以如果你要最大屏幕咧，都係攞翻以前部大摺機好啲。但係如果你覺得以前部大摺機太大部、太重嘅話，呢部機咧中間位啦。咁我諗個 target 都係一啲女性嘅市場，想要太大部，但係又覺得細摺機太細。